好，咁今日就我哋做呢個鹹蛋蒸肉餅。咁我早2個禮拜咧，就個的士司機咧，我搭的士嗰時咧，佢又好想學呢道菜，咁希望你睇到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有啲北菇粒，呢啲咧係都係好多嘅五花肉，擺埋啲北菇粒落去。咁如果中意食爽口啲咧，可以落少少馬蹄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味粉、少少蠔油、生抽、少少老抽，再落多少少麻油落去。咁好啦，肉餅咧一定要落水嘅，咁先就鬆化嘅。平時蒸得硬掘掘咧，就因為冇落水啦。咁你分2次落啲水，慢慢搓勻佢。好啦，跟住再落多少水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加少少生粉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打一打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鹹蛋咧，啲蛋白咧可以倒一半落去，再搓勻佢。我夾到你感覺到咧有少少起膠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攞嚟鋪喺呢度，用手指去鋪平就得㗎啦，就唔使成隻手撳落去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將鹹蛋擺埋落去，剩翻啲蛋白咧倒埋落面得㗎啦。咁我哋呢啲爐咧就蒸8分鐘，但係如果咧屋企嗰啲爐咧就要蒸10分鐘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擺落去，8分鐘啦，肉餅起得。咁我哋起出嚟咧，就倒啲水先，留翻少少汁喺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擺啲葱粒，少少油落去，擺啲葱粒。好啦，咁上面，跟住我哋滾翻啲豉油。好啦，咁鹹蛋蒸肉餅就做好啦。咁咧我哋一定要用五花肉去一個肉餅啦，咁啊好食啲啦，肥瘦均勻啲啦。咁咧我哋記住咧，落水嗰度咧要分2次落去入水，咁咧先可以做到個軟身嘅效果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落水咧就會硬掘掘㗎啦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。